大家好，我係 Julie。今日我要整麥當勞全餐再加雞翼。我哋嘅材料有雞蛋、漢堡包、芝士、漢堡扒、雞翼、薯條，同埋生菜同埋呢個黃瓜。誒，嗰兩塊火腿咧？再加兩塊火腿。係啦。我哋而家首先要焗咗雞翼，因為係佔30分鐘嘅。好，你放8隻雞翼落去個焗盤嗰度先。跟住我哋而家就放咗焗爐啦。好，閂蓋，扭15分鐘。係啦，扭到最盡。係啦，咁啊唔使理佢住先啦，跟住就呢個 moment 我哋要煎咗火腿、雞蛋同埋呢個漢堡扒。我哋而家敲碎啲雞蛋。小心啲啊，唔好跌落地下嚇。不如兜咗個漢堡扒先啦。滴嗰啲油先。好，滴嗰啲油先。好，搞掂。而家煎雞蛋啦，我哋。雞蛋已經煎好咗啦，因為時間關係。好，照落嚟得啦。一次唔係咁樣切，你把刀調轉咗，你點切咧？隻手扶住最尾，切鬼死你啊！得㗎，切，手指切，好，搞掂。依家啲菜洗乾淨咗啦，我要抹翻乾淨佢哋。因為陣間要擺落個包度咧，如果唔係就濕揼揼㗎啦。雞翼已經焗好咗啦，我哋而家就要焗薯條。好，15分鐘。喂，扭到最盡。好，搞掂。好，而家佢哋兩姊弟咧就喺度幫手組裝嗰個漢堡包啦。好，你哋搣咗個芝士先。係咪要搣住嗰塊圖啊？有個套俾我啦。跟住咧就放咩先啊？雞蛋。一個放唔係好放雞蛋啦。有好多油啊！呢個阿媽幫手放雞蛋，呢個放雞蛋。呢個係我㗎。雞蛋擺落去。哎呦，手你有冇洗手啊？有。好啦。跟住火腿呢個放2塊。我想要1塊。呢個放瓜先啦。我唔想呢個啊。你係牛肉嗰個嗎？傻豬。係啦，嗰塊瓜啦。呢塊我要啊。好，擺埋落去。唔係啊，係我啊。擺落去啦，整呢隻。嚇，瓜。我想要肉瓜而家。呢個太厚。我想要肉啊。係，3個得啦。肉擺落去。我得1個咋。係啊。肉。跟住一人1塊生菜。生菜。一人1塊生菜。唔好搣啊！
咁樣就得㗎啦。跟住就仲有茄汁喺雪櫃。撈茄汁。細佬話要茄汁啊。佢嗰個要茄汁。好。呢個可唔可以？落咗茄汁咯，跟住咧冚下包啦。係啦。跌咗落嚟啊！完成！耶！完成啦！你擋住啊細佬啊！細佬去咗邊啊？呢個留俾爸比啊！